開心。好多謝多謝記者朋友可以俾我哋同青雲影相。頭先我哋喺後面咧已經講話，哇！如果我哋可以同青雲影到張相就好啦。係好想站入啊！點知轉過頭你哋又幫我哋啦。係啊，願望成真，原來咁簡單嘅。係啊，夢想。啱啱好啊。係啊。喺每場有冇集到其他遊啊？都冇乜啊，冇乜機會，冇乜時間。希望一陣咯，一陣希望可以集下。哦，係。頭先見到楊紫瓊小姐。跟住上台的時候，大家都拍爛手掌，同埋好開心佢翻嚟頒獎。跟住佢我哋大家都喺度討論過呢個問題，話好想同佢影相咁。係。睇下佢一陣楊紫瓊小姐喺咪度咯，睇下可唔可以集到佢遊啦。我相信應該都應該相對難集啲嘅。咁如果係呢個機會㗎啦，係啊。可能 Eden 你啲 fans 勁啲喎，佢幫你啲 fans 簽用咗咩？真㗎？真㗎？係啊。哦。佢哋集到喎。係咯，叻啊！哇！咁你哋自己有冇失望啊？兩位完全冇啊！係啊，即係我哋兩個真係本身覺得有提名已經好開心啦。咁所以同埋我自己都係本身都諗冇諗過一會攞嘅，都預咗攞。咁同埋反而林樂見到佢攞都覺得好開心啦，同埋覺得佢好可愛啊！喺台上面講嘢嘅時候都係啊，好 Q 啊佢係，係開心。你練咗個表情冇機會用。冇機會用啊！你練咗咩表情啊？我都唔記得咗啦。我仲諗住叫你做嚟睇下添。佢就係知道你咁講，所以我記得咗。我冇啊，因為其實我覺得提名已經係一個好大嘅肯定嚟嘅。跟住同埋我哋都有好多嘅進步空間可以去令到自己好啲咯。咁繼續努力咯。繼續努力啊！係啊，繼續努力。緊張，好緊張啊！第一次有大肚。影住自己同埋 Eden 喺隔離，跟住之後話：，喂，影緊我啦咁樣。係係啊。宣佈咗之後都鬆一口氣，走到姜圖緊張啦之後。反而兩個都攞唔到，仲鬆一口氣，唔使啲 fans 喺度。咁又冇，咁又唔會喎。我本身自己都話好想見阿 J 羅嘅咯，我都好想見你 Eden。係冇所謂，完全冇所謂。我相信就算 fans 都係等我哋，即大家都係 Mirror 噶嘛，即係等大家開心嘅啫。嗯。完全不會失望的，因為其實在音樂方面一直都有很大的進步空間，所以其實尤其是比較 Sammy 前輩是真的一個完全沒有任何理由會不開心，因為自己都很喜歡他的歌，所以都很替他開心。他剛才唱完已經說自己沒有壓力了。是啊是啊，我最大的壓力就是今天的 Live， 所以就完成了就鬆了一口氣。你自己幾多分啊？嚟個 live 第一次 live 其實，哇！頭先有睇翻少少 payback 就爭少少，我覺得自己係可以再好啲。嗱，俾低啲咧，就進步空間大啲。係咯係咯，因為太緊張，因為第一次喺呢個舞台上面一個人表演咁樣，所以就咁樣。謝。